咬穿咗。南美飯套裝。喂，阿華咁你飲呢個？喂，飲啦！哇！你飲呢個水罐啊？喂，呢個熱身嘅咋？好玩法。好啦，晨早孭咁大個背囊去邊咧？就係去露營啊！今次去西貢啊，成班順便可以試下我啲架撐。不過好輕嘅，得7kg 都唔使。啊，好犀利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真係我諗唔明，點解你又可以咁輕嘅？我都真係都幾瀟灑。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係好有才華。背住個好個台啊！勁遲都未出去。如果你行嗰個，我呢啲架撐係癲咗。係啦，16歲啦，我開翻釣魚添啊！你睇。我哋睇下佢陣間點樣拎上山。車仔嘅黐線。好似包船咁樣咯，我哋。到啊！買個身形可以試下。打聲落去打浪先。入夜煮嘢食啊！準備佢哋好豪華咁樣搭咗個好大嘅帳篷，有 feel 啊！嗱，煮嘢食，但係我係自私食嘅。見過啲咩巴啊？最超喺呢度啊！有花生啤酒、威士忌。哇！飲咗啲啦，黐線，飲咗啲啊！好，咁佢有佢哋煮，我有我煮啊！白飯組，係啊，我咧就烏冬組。烏冬好易黐底啊！拉麵最緊要咩？叉燒啊！叉燒。你燒啊？你整個叉燒嚟啊？已經整好嘅叉燒。呢個係 Nemo 嘅瞓覺氈，有個好好嘅吹氣袋咧，佢係攞嚟扭落去呢個嘢度咧，就咁塞落去嘅啫。跟住咧，其實用呢個咧就咁吹咧，就可以吹翻啲氣。煮飯未啊？OK 喎，你一啖氣啦，幾個 OK 喎，即係佢買呢個連買呢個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唔係凍啊，我覺得 OK 喎。好啦，話咁快咧就沖晒啦，呢個係非常之舒服嘅8cm 厚。今日我煮臘腸飯。成袋米啊攞咗。係啊，10分鐘，但係咧事先要將啲米去浸腍咗先，要浸30分鐘到嘅。另外一樣我最後悔嘅就係買咗鹹蛋啊，即係話元朗之後好鹹啊，仆街啊 ！shit！ 我呢個係鹹蛋、臘腸、雞蛋飯。好，我哋睇下佢哋煮咩先。我哋有拉麵食啊！我哋有溏心蛋同埋有媽咪自製嘅叉燒啊！得幾靚喎！哇，好靚喎！鼓掌！吃啦，一份。好，呢個咧白飯咯，但原來係爭少少未熟，都仲係濕濕地。我哋睇下石先。我係仆死嘅。喂，呢邊哇，呢邊再超啲喎，有餃子，梗係啦，有 feel 喎，有要求噶嘛。都未食到 main course，呢個只係頭盤嚟嘅菜嚟。有 feel。呢位落後咗嘅人士咧，慢慢嚟啦。唔錯喎，今日有升喎，好啊大粒喎。
隔離都有 feel 嘅。咁咧，我都有 feel 嘅。哇，粥咁樣喎，太多水啊！哇，黐晒底啊！呢個好温柔咁樣去整炒烏冬。而家都即係整個假貨。好，而 Tommy 組呢邊係已經哇鹽焗雞，哇有 feel 喎！大佬先人，呢邊係日本區嚟嘅。跟住咧講啲咩咧？係講去日本嗰度咯，去福岡啊！福岡好。但係如果有得旅行，我會即刻撲過去滑雪，我唔理。你未飲啊，阿華？你唔好同我講呢啲，你攞住個啤酒先。哇！雪。阿華都未飲呢個。喂，飲啦！哇！水罐。喂，呢個熱身嘅咋？呢個熱身咋？乾杯。嗱，貪心啦！我翻到嚟之後吹完水係變咗咁嘅樣嘅，我係太貪心，煮太多飯啦。哦，你睇下，試下係真係幾靚喎！真係唔係做生自己，真係好香。哇！開餐先，開餐先。哇！你哇隻雞燶晒嘅。因為佢拎起嘅時候，即刻好多空氣走咗落去啊！ YouTube 上面講嘅方法唔啱嘅。我唔係，可能我放咗太多炭啫。哦。好啦，個箱消失咗啦。哇！黑色白色。我哋睇個面啦。哦，好啦。即係咧，我哋唔好反啦，唔好反啦，傷心啊！係啊，我哋咧做人咧都睇面面嘅啫嘛。我係食雞髀，即係食雞係啦，髀。係啦，OK 耶！哇！Ken 3萬歲！依家係5點幾，突然之間好大風。咁我呢個身形都係 OK 嘅，大風都頂到嘅。佢嗰邊斜個影冧檔，但係我唔想出去睇，好眼瞓，好亂呢度，唔想出去。哇！係落緊雨喎，佢哋係冧咗檔㗎。阿亮第一次體驗啊，我體驗冧影。我個外縫係做得好差嘅，整得，所以咧起咗出嚟啊！係冇得睇日出啦，因為落緊雨。係落雨算啦。我呢個睡氈咧，昂貴嘅睡氈啊，俾屋企條麥皮蟲咧咬穿咗。跟住我頭先倒出嚟咧有條麥皮蟲啊！哦，shit！唉，我嘅親愛嘅手工害嘅。呢個隆重介紹，呢個係我嘅南美飯套裝，係鹹蛋、臘腸同埋飯，係好輕便攜帶嘅。其實如果唔係真係好高要求，例如我呢啲一心其實諗住嚟滑浪嘅，即係都係諗嚟填飽下個肚咧，咁其實都好方便嘅。呢模個型都幾好，咁型入邊有得勾型燈啦，呢個網袋啦，係呢個叉電啦，我擺咗叉電喺度。咁呢個型都幾紮實嘅，我都覺得幾 OK。佢哋冧晒型我都仲未冧嘅。你 slow pick 筷子好處咧，就係可以將個筷子呢度扭開，插入去嗰手角入邊，自然唔驚污糟啦，即係唔驚食完嘢可以揩到周圍都係啦。之後就可以咁樣插入去啦，就方便啦，又短又好攜帶，係冇人出嘅。而佢哋係冧晒計咧，跟住喺度等人出，好慘。點啊？有咩體驗啊？覺得咁樣企到走，強風下嘅路人。Morning session。揾熱嘅咩？揾熱。琴日冧營嗰陣時，你係咩反應？好啊！你有冇俾個營砸到出嚟啊？好啊！早餐又係臘腸飯。大風到咧，全部都係沙。極多沙，全部都沙，哇！好好啊，朝頭早有人嚟收嘢咯。冇咗個點攤啊！
今日啲浪咧喺北風係咁吹翻出去啊，搞到玩唔到。好，做咩咁想？好熱啊啲水。好啊，今日完啦，冇浪啦，浪係玩唔到啦。